覺，尋覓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天網蓋塵灰淹沒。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，遺憾亦太多。分開時一聲不枉過，誰遠方懷念着最初，發覺時分秒暗藏背後多。如若再觸碰之後，一切掠過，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，原物仿似這樣蒸發味道，微妙分析揭示結果。如若再出錯之後清理罪過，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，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，逃避不出鑑定結果，沒錯。我要去英國讀書，我想遲半年先結婚。總之我哋婚咧，亦都一定會結，仲有仔，我哋一定會生。雙姐係女歌手郭曉琳 Sharon， 應該喺屋企受襲，負傷走出嚟。你隻手整親喎，點整㗎？係嗰晚唔小心咧打爛隻杯啊，割損嘅。咁嗰兩組血，即係邊一組有愛滋啊？喺客廳茶几下邊嘅玻璃杯碎片。即係我戒到呢嗰塊玻璃碎。即係我有愛滋？唔係啊嘛？望咩啫？講下啫，邊有咁易啊？6合彩咁難中都唔見我中啦，係嘛？冇事喎，冇事。不過我覺得你應該盡快做一個測試，以求安心。哦，呢啲梗㗎啦，呢啲我知咁無知咩？好啦，繼續先，繼續開會先。使嘛？使唔使請每日假 check 下？唔使，做嘢還做嘢啊嘛。咩同你知我不嬲都做嘢好有分寸㗎嘛。得㗎，繼續。咁我哋繼續睇翻案發現場嘅相。Sharon 佢話俾個兇徒用獎座剝傷咗個頭，而個獎座上面的而且確係有 Sharon 嘅血跡，咁即係同 Sharon 嘅口供係吻合。而茶几染咗血嘅玻璃碎 ，Jackie 亦曾經承認過喺 Sharon 屋企係打爛咗隻玻璃杯，界傷咗隻手，所以上面嘅血跡好有可能係 Jackie 嘅。星啊，你聯絡 Jackie， 我諗佢都需要去 check 下。Yes, madam。如果當事人根本唔知道自己係愛滋病帶菌者，萬一將病毒擴散，咁就會危害到其他人㗎啦。嗱。至於喺把生果刀上面揾到個血跡，根據我哋 DNA 染色體嘅分析，只係知道係屬於男性，但係就唔知係邊個。根據鑑證科 send 過嚟嘅指紋報告，喺大門門柄染咗血嘅指紋係屬於 Sharon 嘅，但係喺下邊其他嘅指紋就因為重疊晒已經分唔開。我哋喺 Sharon 屋企好清楚揾到3組指紋，第一組係屬於 Sharon 嘅，第二組喺玻璃碎上面應該係屬於 Jackie 嘅。第3組喺獎座上面，但係暫時仲未知道係邊個。咁即係話生果刀上面嗰組不知名嘅血，同埋獎座上面嗰組不知名嘅指紋，有可能係屬於兇手嘅喎。阿兼職，喂，揾個手。啊，係，我有啲嘢想問下你啊，即係查實。我染到愛滋嘅機會有幾大嘅？其實啲愛滋病菌暴露喺空氣之中，好快就會死嘅，所以你感染到嘅機會咧唔係絕對嘅。唔係絕對，即係有幾多成機會啊？咁喺醫學上嚟講，我就俾唔到個正確嘅數字你喎。咁即係千萬分之一機會都係有機會，6合彩咁難中都有人中啦嗬？嗱，而家呢個階段咧，我勸你就唔好估估下啦，嗱聲去做個測試，咁咪有答案咯，唔好自己嚇自己啊！哦，做測試啊嘛，我知㗎。嗱聲啊！喂，做咩啊？嚇親你啊？街市啲阿嬸啊，俾你嚇親，我沈蒙嘅阿嬸咁易俾你嚇親嘅。不過下次後邊嗌人之前咧，你嗌咗先拍啊嘛，唔好嚇定。好啊好啊，喂，車嚟啊！車我去邊啊？醫院啊！去醫院做咩啊？做個測試嘛。
我自己有車，使乜你車啫？我睇你個樣，今日心理同埋生理狀態都不適宜揸車，我車你啦。都好，係你累到我整傷，咁你車翻我好應份啦，我慳翻啲車錢啊，有錢啊，食餐飯都好嘅。好係。你啲大男人成日死撐，驚咪驚咯。驚咩啊？心理醫生話㗎，內心有恐慌同埋不安，宣泄咗啲情緒出嚟會好啲嘅。你又講得風騷，你識得點樣宣泄？上次你整親隻腳啊，噼里啪啦鬧咗人幾日啊！咁我咧，而家關乎我下半生同埋下半生嘅幸福喎，我點宣泄？我鬧邊個啊我？你真係驚㗎？傻㗎，我都未驚過。姑娘點啊？係啊，你份驗血報告出咗㗎啦，你入去見醫生。唔該。定啲嚟。係兩位隨便坐先。唔該，醫生。得㗎啦，醫生你講得㗎啦。沈生，你血液嘅 HIV 咧，證實係呈陰性嘅。陰性？真係冇事啦。喂，唔該晒醫生，唔該晒，唔該晒喎，冇事啫。順利過第一關。第一關？乜仲有第二關嘅咩嚇？係啊，你3個月後咧要再翻嚟做多次測試啊，因為呢3個月咧就係空窗期嚟嘅。咩空窗期啊？嗱，如果一個人感染到艾滋病咧，咁佢嘅血液咧就會帶有病毒。喺感染嘅初期咧，人體係唔能夠產生足夠嘅抗體俾我哋驗到嘅，所以要確實有冇受到感染，就要等3個月㗎啦。仲要我驚咗3個月，喂，我死得㗎咯喎咁。我影唔得，唔好意思啊，醫生。唔緊要。喂，阿頭，點啊？有結果未啊？唉，真係慘。咪係咯，咁都得嘅，俾人咁樣寫咧，真係心都噏埋啊！都唔知有冇搞錯。唉，呢啲書啊，不嬲都中意亂噏㗎啦，一個二個唔好咁八啦。咁八卦雜誌就梗係八㗎啦，你咁有型，千祈就唔好睇咯。早晨，阿頭，阿嬸，你翻嚟啦？喂，我還得走得，梗係翻嚟啦。你冇咩啊嘛？你冇嘢係嘛？我咪幾正常。阿頭啊，袋住先啦，保平安嘅。幾時咁八婆仔啊？學人求埋啲平安符啊？唔係我求嘅，我媽咪求嘅。係咯，伯母專登求嘅就袋好佢啦。大步攬過啊！你媽咪住邊區啊？美孚。我話過我打死唔會入美孚㗎。唔好咁啦，嬸，而家冇人歧視你。做咩啫？我驚咩人歧視我啫？我而家空窗期啫嘛，唔係代表我真係中咗愛滋啊！一個月佢又係衰嘅，佢而家咩空窗期啫嘛。係啊，喂阿頭啊，攞去用啦。俾塊藥水膠布我做咩啫？我都記得招啦。嗱我知，不過咧我費事你唔小心再整親，同埋咧冇咁礙眼啊嘛。礙眼？我哋衰仔，你驚我傳染你啊？喂，你哋有冇常識㗎？Tim Sir 話啲愛滋病毒啊，一接觸空氣好快會死㗎。做咩啫？你做咩望住我啫嚇？唉，冇嘢㗎，嬸，你唔好成日認住人哋望你先得㗎。係咯，望又點啫？都唔使難堪㗎。講到尾咧，你都係因為工作先至壯烈犧牲嘅啫。唉，係就係壯烈啫，不過仲未犧牲嘅。喂，唉，得啦，明白你嘅意思啦嚇。啊，多謝晒啦，心領啦。得啦，我起身得㗎啦，我遮住佢冇礙眼嚇。唔係咁嘅意思啊嘛，衰仔啊！咩林早晨？早晨。咩林？媽，咦，嬸翻嚟啦？係啊。點啊？使唔使放假唞下？唔使，我冇事啊，我可以翻工啊。啊係啊 ，Madam 啊，有一本八卦雜誌咧，有關於 Sharon 同埋 Jackie 嘅報導喎，你睇下。本雜誌都唔知係咪亂寫嘅，佢哋話 Sharon 同佢經理人 Jackie 傾續約嗰陣時咧，施展開大頭食碗麵飯碗底，仲話 Jackie send SMS 恐嚇佢添啊！個 SMS 話：我捧得起你就踩得低你，如果你最玩嘢嘅就唔好怪我唔客氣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嘅，你唔好後悔啊！好明顯呢一個一定係 Jackie send 俾佢噶啦。但係咧，嗰個 Jackie 同阿 Sharon 嘅關係唔係一直都好好嘅咩？咁可能係有人整蠱 Sharon 嘅啫喎，佢份人咁好，就連患咗血癌嘅小朋友佢都去幫，咁對身邊嘅人就應該唔會差啦。一定係啲人咧唔抵得佢紅，專登詆毀佢。雜誌啲嘢都係少少嘢就加鹽加醋㗎啦。空穴來風又未必無因。咩特？你覺得邊報道係真嘅？咁即係話 Sharon 同阿 Jackie 嘅關係未必真係咁好。如果 Sharon 佢真係想換經理人，起 Jackie 飛腳嘅話，咁 Jackie 就有傷人嘅動機。石仔，你去 check 下本雜誌，睇下啲相係點樣得翻嚟嘅。Yes, madam。
阿勝，你同我一齊去揾 Sharon， 我有嘢想問佢。 Yes, madam。入嚟啊！咦 ，Madam， 你嚟咗啊 ？Hello。哇，你啲 fans 真係好似好錫你喎。係啊，佢哋真係好熱情㗎。其實有好多咧已經叫助手攞翻屋企㗎啦，但係每日咧，哇，仲係送咁多嘢嚟。其實我哋今次嚟係有啲嘢想問你。哦，好啊。不如食啲朱古力啦，嗱，唔使啦，唔該。食啲啦，唔使客氣喎。我唔食朱古力嘅，一食啊生暗瘡。咁點解喺事發嗰日喺你屋企嘅茶几上面見到盒朱古力打開咗，仲食咗幾粒嘅？哦，平時咧我會放盒朱古力喺屋企㗎，一有朋友嚟就請佢食咯。咁嗰晚除咗 Louis 同 Jackie 之外，仲有冇人上過你屋企啊？嗰晚係 Louis 送我翻屋企，然之後夜啲就係 Jackie 過嚟，除咗佢兩個就冇咯。Madam 啊，你哋嚟就係問我呢啲嘢。我想請問你有冇睇過呢本雜誌啊？依家啲雜誌咧真係好過分。咁 Jackie 係咪真係有 send 過呢個 SMS 俾你啊？係。咁你又話你哋關係好好嘅？係啊 ，Jackie 咧一直都好錫我噶，可能就係因為最近我哋傾合約嘅問題，有啲條件未傾到共識啫。未達成共識就 send 個咁嘅 SMS。如果你再玩嘢，你咪怪我唔客氣，你一定會後悔。呢啲似乎唔係揾緊共識，係恐嚇喎。我諗佢都係一時之氣啫。Jackie 份人咧好心急㗎，你哋就可以睇雜誌啫。平時啊，佢可能聽埋唔少閒言閒語啊。好多人咧已經話我決定咗跳槽啦，可能佢緊張得滯，發蚊疹都唔出奇嘅。Sharon， 如果真係有任何人對你可能有不利嘅話，我都希望你可以老實咁話俾我哋聽。我已經將所知嘅講晒出嚟啦。咁你記唔記得嗰晚？我頭有啲痛，唔好意思，我想休息下。好啊。又話你同 Sharon 嘅關係好好嘅，咁點解會有呢個恐嚇嘅 SMS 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喂，張醫生，係啊，係我 call 過你啊，張醫生啊，麻煩你咧盡快同我排到期啊，我真係好想見你一面啊，係你哋有咁快得唔快咧？唔該你啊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咁唔該你啊，張醫生。我都知道你心情唔係咁好，但你明啦，有啲嘢我哋一定要問清楚。本嚟我諗住同 Sharon 傾得掂，都有希望同佢續約，所以我都唔想破壞佢形象，唔想講咁多嘢。但係而家搞成咁，或者我都未必留低喺呢行。我唔怕攤開同你哋講，老實講，我做呢行咁耐，見盡唔少藝人嘅真面目。而家邊度仲有飲水思源呢支歌仔唱啊？啲 artist 一紅咗咋，就以為自己曉飛，就會學人哋扭計。呢幾個月我都同阿 Sharon 傾緊續約㗎，不過佢又話要加價，又話多啲分紅。我呢頭應承佢咋，佢嗰頭就同阿黃色嘅阿迪傾，佢擺明就借我嚟過橋。佢見到我嬲嬲地，佢扯起把火，你咪 send 個 SMS 俾佢啦。佢收到個 SMS， 嗰晚仲叫我去佢屋企度慢慢傾。你究竟想點啊？我晨咁早同你傾條件，你加人一次又一次。我知㗎，你靜雞雞同黃色嗰邊啲人傾啊嘛，仲將我俾你價同你傾添。講真啦，我而家喺出面跑個廣告幾多錢啊？係人都知㗎。咁多年啦，你都抽我唔少傭啦。如果唔係我，你會由上環仲要上半山喎。仲有啊，你唔好再提你點樣一手一腳捧紅我呢幾廿世紀前嘅嘢啦，仲提要提而家。人哋而家皇室肯俾成1000萬轉會費我，你想我留低嘅得，俾翻呢個價我咯。要我俾1000萬你，咁分明玩嘢啫。咁你 send 啲咁嘅 SMS 俾我，都唔知邊度玩嘢喎。好，咁玩大佢啦。唉，使乜咁嬲啫？好易心臟病發㗎。到時你有咩事，
想同你合作都冇機會啦。乜你哋仲諗住同我合作咩？除咗經理人之外，其實好多方式去合作㗎嘛。我同黃沙的嗰邊講咧，話想攞翻唱片嘅製作權，到時你有興趣嘅，冇話冇得傾㗎，俾我揀啊！我想揀翻個一路合作開㗎啦，係咪？既然佢話有得傾，我都好想同佢傾，所以你哋問我，我咪話同佢關係良好咯。唔通我爆晒啲衰嘢出嚟咩？我仲以為佢不嬲都好 nice 嘅添。應該話佢不嬲都識得做戲就真。呢啲都係你講嘅啫。會嗰晚同 Sharon 傾唔掂，唔瞓你翻去喐佢啊？我冇啊！我嗰晚落咗去翻英巴。咩地方嚟㗎？基巴嚟㗎。我仲識咗個 friend 添。我嗰晚同佢一齊翻咗屋企。如果你唔信，你可以查嘅。咁有咩人可以接觸呢個 SMS， 甚至賣俾雜誌社？以阿 Sharon 咁衰格嘅臭脾氣啊，為攞人受佢氣唔少㗎啦。係圈外人唔知啫，想喐佢嘅人大把啦。例如咧？點啊？你而家鬧夠未啊？你一個電話打嚟就噼哩啪啦係咁鬧，奉旨㗎。喂，我都有阿媽生㗎。我何止鬧你係賤人？我知雜誌嗰料係賣俾佢哋啊嘛。嗰日仲有咩人喺化妝間？唔係你仲有邊個啊？你想害我？你慳啲啦！我而家即刻炒你啊！好啊，多謝晒喎。我而家就去開香檳慶祝啊！你哥我真係好想跟住你㗎。仲有啊，你有咩證據話我爆料啊？都黐黐地。邊個啊？咩膽？我哋查到你同幾間娛樂雜誌都有聯繫，有好多 Sharon 嘅料都係你賣俾佢哋嘅。係啊，我而家唔怕認啦。我之前就驚佢炒我啫，依家橫掂佢都炒咗啦，我唔怕講啊。似乎你對 Sharon 有好多不滿。嗰個咪八婆，平時咧扮晒純情，等你出邊啲人咧以為係天使，根本就衰到貼地。個人脾氣又臭又小氣，疑心又重，成日以為自己大明星好巴閉喎，少少事就揾我嚟出氣。Sharon tissue。喂，我唔記得張500蚊紙啊！你開個銀包嚟啊！我攞翻出嚟嚇。我點會攞你嘢啫？張500蚊紙頭先俾個 PA 嘅萬歲啊！係喎。成日都係咁，自己啲嘢又唔記得喎。上次啲演唱會飛，自己俾咗人，又我拎咗你。咩啊？你知唔知而家同緊邊個講嘢啊？上次 Cammy 姐炒你嗰鑊，唔係多得我，你仲有得撈？你自己知自己事啦。我唔要你，冇人要你噶啦。煩賤。黐線。Sharon，唔該埋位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Sharon，我捧得起你就踩得低你。如果你再玩嘢就咪怪我唔客氣，你一定會後悔。佢抵死㗎，以為有啲籌碼喺手就可以玩到人陀陀令㗎嘛。我就等緊個機會爆佢嘅嘢出嚟，佢越唔想人知我就越要爆。你知唔知咁樣出賣人哋嘅私隱 ，Sharon 可以告你㗎？好啊，橫掂都係啦，一拍兩散咯。我驚咩啊？你咁憎阿 Sharon，咁你有晒動機去襲擊佢啦？嗱，阿 Sir，我真係淨係爆料嘅啫，我唔會喐手喐腳嘅。咁 Sharon 遇襲嗰晚，你喺邊啊？我咪一個人喺屋企瞓覺咯。咁即係冇人可以幫你作證咯。咁而家只有你可以幫翻你自己啦。咁即係點啊？我哋要攞你嗰日着嗰對鞋翻去驗一驗。喺 Louis 對鞋度發現到有啲泥跡，經過化驗之後，裏邊有氮、磷同埋鉀嘅成分，同喺 Sharon 屋企出邊嘅泥路成分係一樣。所以 Louis 咧應該係踩過 Sharon 屋企外邊嗰條泥路。但係我可以肯定 ，Louis 對鞋我哋揾唔到有汽水嘅成分。兇徒離開嘅時候曾經踢跌咗個垃圾桶同埋汽水罐，對鞋亦踩到啲汽水。但係而家 Louis 嘅鞋底度又冇汽水嘅成分，咁即係話佢唔係襲擊 Sharon 嘅人。我哋亦都揾伙計 check 過 Jackie， 事發嗰晚佢的而且確去咗間基吧嗰度，識咗個同志，成晚同佢一齊，所以我哋兩個都有不在場證據。至於 Sharon 屋企地氈上面嗰兩個兇，經過化驗證實上面係有 hydromethylene， 即係伏蟻中，係一啲用嚟滅蟻滅曱甴嘅藥理成分。
喺好多殺蟲劑入面都會有，尤其是住喺村屋嘅人，通常都會用嚟防蟲滅蟻嘅。但係呢種殺蟲劑阿 Sharon 屋企都有，唔係外來嘅嘢，好難有咩指向性。但係到咗而家，我都仲未解釋到 Sharon 屋企嗰張地氈點解會有2個孔。證據又未解得通，人證又未睇得通。你係話 Sharon？ 我哋同佢傾過，覺得佢口供好多疑點，而且仲成日避開我眼神。你覺得佢心虛？佢係刻意避開你眼神啦，定係不其然咁望咗喺第度咧？譬如望咗喺左或者右。應該係左邊，點解咁問咧？嗱，人嘅腦咧係分開左右兩邊，左邊就負責主宰語言同埋思考，而右邊咧就負責空間、形象同埋資訊。如果你突然之間向一個人提出一個難題，而呢個人本來嘅視線係平視，即刻望咗喺左邊，咁即係代表呢個人而家用緊理性去思考，佢喺度諗緊一個乜嘢嘅答案俾你，咁即係話 Sharon 當時好大機會係作緊故仔。咁睇嚟 Sharon 係最唔合作嘅受害人。咁但係點解佢要講大話？點解要維護兇手咧？人係會講大話，但係證物唔會。我哋可以再複驗多一次啲證物，應該會有答案。但我諗極都諗唔明，究竟個兇徒嘅動機係乜嘢？點解佢無端端要襲擊 Sharon？我尋晚同小柔上網傾過偈，佢最近研究緊一單 case， 就係一個英國嘅歌迷，佢對偶像迷戀嘅程度已經到咗極端，佢想親手毀滅個偶像，就當做自己永遠擁有佢。我會從呢個方向查下，不過多謝小柔，唔該晒。終於嚟啦！哇，飛住車噶咯喎，都嫌慢，搭火箭啊嘛！哇，你買咁多嘅，上倉啊定自己飲啊？我驚唔夠用啊嘛，我買齊晒其他消毒藥水㗎啦。喂，仲有，我唔記得咗你上次話漂白水應該落幾多啊嚇？嗱，如果係有污跡，譬如有人嘔咧，就1:49；普通清潔咧1:99就得㗎啦。咦？你買呢隻潔廁劑，你小心啲啊！好多潔廁劑都同強水一樣，含有大量鹽酸。你記住，一定唔可以同漂白水一齊用。如果唔係咧，會排出大量嘅毒氣。你抹下嘢啊，暈咗都唔知咩事啊！誒，呢啲我梗係知道唔可以撈亂用㗎啦。不過啱啱買翻嚟就未放好咁解啫。哦，喂嗱，你記住啊，所有嘅門窗咧都要抹乾淨，呢啲框啊、手柄啊，全部都要抹，知唔知啊？咁咪有排抹？唔使做啊！你話㗎嘛，要衞生啊嘛。嗰陣時 SARS 都係咁㗎啦。咁我愛滋啫，又唔係沙士。唔係，我唔係愛滋添啊。得。啊喂，快啲嗱臨開工啊！點啊？邊度啊？我應該由邊度開始整起啦？哇！咁多即食麵嘅？唔係點啫？一條攬住又唔係6個丁㗎啦。誒，再唔係有時我轉口味咧，就落去茶餐廳買個飯盒食嘅。我煮呢度一係貪佢夠方便啫嘛，唔通一個人煮飯食咩？點解唔自己煮得啫？喂，我哋平時翻工已經好辛苦㗎啦，應該咧就對自己好啲，食餐好嘅。你啊，全部都係啲咩罐頭啊、即食麵，你因住營養不良啊！葉灣姐啊，我叫你嚟想你教我衞生嘅嘢，唔係叫你質疑我啲飲食習慣嘅。好啊，衞生啊嘛。嗱，你聽住啦，我咧就幫你買咗4條毛巾，呢一個抹頭嘅嚇。呢條抹面，跟住呢個抹身，最後呢條抹手。唔該你掛好佢嚇。唔係嘛？喂，有粉紅啊、花花啊、卡通狗啊、豬豬嗰啲咁。咁等你易啲分開，佢唔會撈亂啊嘛。一陣間你呢個抹面嗰個抹身，抹身我走上去抹頭，咁咪唔合衞生咯。仲睇緊小説啊！一陣間又話黑埋眼都諗到邊個係兇手，瞓唔着㗎啦嚇！得啦，我仲有幾頁就睇完啦。你睇埋呢幾頁好瞓啊！媽，呢隻香薰油咧可以幫你舒緩情緒，成個人放鬆晒，好瞓好多嘅。係咪 Ivan 買嗰隻啊？嚟啊！喂，其實 Ivan 對你都幾有心嘅喎。我知你想講乜，但係唔該你唔好將個香薰無限放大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冇放大，不過突然間諗起咧，古采妮個4個 W 理論。咩咧？第一個 W 咧就係 where， 咁即係話喺邊度啦。咁你喺英國讀書，佢又喺英國讀書，你話巧唔巧啊？咁第二個咧就係 when，
咁係幾時？我估係咪最近啊？第3個咧就 why 即係點解啊？佢中意我個女咯。咁第4個 what， 我唔明呢個點解喎。What 咧，即係叫你唔好亂諗。你啊，梗係睇得古彩嚟太多啊，變咗推理專家啊！我唔係啊，不過講真咧，其實 Ivan 呢個男仔幾好啊，嗱，對你又細心啦，又體貼，你可以試下。媽，好啦，我唔講啦。喂，講真啦，你最近係咪好忙啫？我覺得你瘦咗喎。我聽日咧買啲靚嘢煲湯俾你飲好。好。哇！啲花旗參咧好大粒喎，煲咩好啊？哦，你想煲咩都得，嗱，煲雞啦，煲瘦肉啦。咁煲雞好定煲瘦肉好啊？哦，唔好意思，我聽個電話先嚇。啲花旗參咁靚啊，梗係花旗參響螺片煲雞啦。如果你睡眠不足又要滋補中氣，呢煲湯就啱晒啦，又可以清潤，又可以滋補又明目。哎呀，我女咧近排唔夠瞓啊，煲俾佢飲咪啱晒。係啊，啱啊。係啊，咁嗰啲響螺片要浸幾耐先至會腍㗎？哦，螺片咧，你一定要用清水浸到佢過夜先腍，咁先出味嘅。咁我通常就瞓覺之前浸定，咁第二朝煲湯就掂晒㗎啦。你知而家啲後生女啦，個都怕肥㗎嘛。係啊。所以煲湯嗰隻雞咧，一定要剝晒皮，咁你到時煲出嚟啖湯咧就會好清香㗎。唔該晒你喎。唔使客氣。喂，仲有啊！呢隻黃耳咧，如果加埋寓意煲粥咧，又係好正㗎。粟米粥。係啊，健腸補胃咧，好掂嘅。我知啊，之前有個朋友咧煮過俾我食㗎，真係幾好㗎。哦。姑姐。咦 ，Ivan。咦 ，Auntie 咁啱嘅。係啊。咦？哦，呢位咧就係 Madam Ma 嘅媽咪。咁呢位靚女咧就係我姑姐，江湖上人稱 Connie 姐嘅。Connie 姐啊！上次煮粥俾我個廚神就係佢啊！嗯。呢隻係馬太啊！喂，咁呢個機會俾我哋識嘅嚇。呢啲咪叫緣分咯。係。Ivan 啊，你嚟做咩啊？我冇，我姑姐叫我嚟做咕喱啦。做咕喱啊！喂，我買咁多嘢，受益人咧佢都有份㗎嘛。嗱，你唔做得少少奉獻，又邊有回報呢？嚟。咁啊，走得未啊，老細？媽。係，你阿媽喺廚房啊？點解你會喺度㗎？冇啊，伯母請我哋上嚟嘅。翻嚟啦。係啊。咦 ，Connie 姐喺度。你知唔知今日幾巧啊？我喺海味鋪咧撞到 Connie 姐同埋 Ivan 啊，撞到名師，我咪拉佢上嚟食飯，偷下師咯。誒，Connie 姐咧今日教我糖醋排骨啊，你有口福啊！搞到你添啊 ，Connie 姐。誒，搞嘢成係我最拿手㗎。啊係啊 ，Ivan 咧佢幾叻啊，知我個鬧鐘壞咗，幫我整翻。你陪佢傾下偈先，我整埋啲糖醋排骨。喂，你唔使理我，你自便得㗎咯。估唔到你連鬧鐘都識整喎。係啊，鬧鐘我插唔少㗎，不過通常咧都係計時炸彈嚟嘅。我有部收音機壞咗，你識唔識整啊？得㗎。咁 Discman 咧？ OK 啊。仲有部 DVD 喎。嗱，依部要收錢啦。點解咧？講笑啫。馬太，你個女都幾孝義㗎嚇，成日咧特登喺我度頂大扇煲，話翻嚟同你掗台腳㗎喎。佢話咧媽媽最中意食嘅。我個女咧細個就好孝順㗎啦。誒嗰陣時咧，佢去英國讀書咧，咁佢話：媽媽你唔好擔心啊，我自己揾嘢做揾學費喎。我話俾錢佢咧，佢話唔使。咁啱嘅 ，Ivan 嗰陣時英國讀書都係半工讀㗎。係啊。喂，咁睇嚟我侄同你個女有啲緣喎。唉，我阿英咧，佢好勤力做嘢㗎，都冇時間識男仔。唔該曬。咁佢而家有冇拍拖啊？冇啊，我想佢開開心心咧，快啲拍拖。Ivan。咩事啊？叫你入嚟，梗係有男人應該做嘅嘢啦。Thank you。哦，其實開個蓋好簡單嘅啫，你都得嘅。唔得啊！開咗好耐咯。睇下紅晒手都。Auntie 啊，有冇橡筋啊？有啊，要幾多啊？一條得啦。啊，一條。Thank you。好 ，Auntie 你試下。我哋頭先，哎呀，好容易喎。叻仔喎嚇！你咁叻仔咧，我獎勵你啊！你中唔中意食果仁㗎？中意㗎。你知唔知阿英咧好中意食嗰啲咩花生啊、果仁啊、腰果嗰啲㗎？咁一陣間我煮嘢，我落多啲，費事佢食晒。哦，好啊。
我依家去攞。提晒水啦。喂，聞到好似好香咁喎。試下 Ivan's Bakery 手道巨獻。手道巨獻？喂，咁咪即係揾我哋做白老鼠？咁啊睇個樣都應該食唔死我哋嘅，我試先啦。點啊？咦，有茴香同埋杏仁味嘅噃，果然唔係一般嘅烤餅啊！犀利，真係得喎。 Yes！ 哇！你個樣緊張到，斷估都唔會係為我哋而做㗎，為咗個大 project。哦，原來有人進行緊個新 project。喂，咁個 subject 我哋識唔識啊？唔使係啦，我不嬲都光明正大嘅，唔係 Bell。咩得嘛？怪之咁有心思啦。我好少可咁出力去做一個 project。我知啦，但係話時話，你呢個大 project 唔簡單㗎，你再唔緊唔緊咧，分分鐘一月冇埋。喂，好彩呢個 project 咧係冇 deadline 嘅啫，我一係就唔交，我一交咧就要攞 A 啦。好有野心咁喎。不嬲都中意向高難度挑戰㗎啦。喂係喎，你點啊？我咩？好心你啦，唔好成日掛住做嘢啦。我知你上一個 project 咧就好刻骨銘心嘅，都係時候 close file 㗎啦。嗱，去少幾個 seminar，去多幾個波。Ivan 都講得啱㗎，出邊嘅世界咧好多新嘅 project 等緊你嘅嚇。喂，使唔使我陪你出去蒲下？等你開多幾個新 file 啊！我哋咁好氣啊！搞掂呢個 project 先啦。我有分數啊！ Dr. Koo， 喂 ，hello， 做咩啊？我有 report 未俾你咩？上嚟咪淨係追 report 嘅，點啊？得唔得閒傾幾句？做啊！有咩講啊？我有啲嘢想問你嘅。如果個兇手殺咗人，係點樣製造不在場證據？警方捉到佢嘅時候，佢又真係有好多人可以做嘅時間證人。喺死者嘅死亡時間嗰陣，真係同一大班人開緊會喎。效率好高喎！今朝嗰邊都睇埋啦。我阿媽咯，晨早已經問我案情啦。唔該你啦 ，Dr. Koo， 一係咧你就講個劇情俾我聽，一係咧你就開頭痛藥俾我阿媽。我諗兩樣嘢我都幫唔到你忙。第一咧，個劇情點樣發展我真係仲未知。第二，頭痛藥絕對唔可以亂食㗎。咁呢單 case 你都要幫我結案㗎？古仔係你諗出嚟嘅，結局梗係你收㗎啦。我唔理你啊，你同我搞掂佢啊。你啲追稿方法咧，仲緊要過咧報館嗰啲編輯啊！咁就麻煩晒你啦嚇。做咩啊？咳啊？唔係啊，喉嚨有啲痕啫嘛。咩燈妹終於知道邊個係兇手。呢3個月嚟，佢一直好想親手將個兇手繩之於法，但到呢一刻，佢好猶豫，應該點樣做好咧？如果拆穿事實嘅真相，佢可能會令到佢媽媽好傷心。佢可以唔顧所有人嘅感受，但佢唔可以傷害佢媽媽。估唔到平時咁硬朗，人哋以為鐵石心腸嘅咩燈妹，都有個柔情同埋感性嘅一面。喂，點啊 Ken？ 我喺殮房嗰邊攞緊啲 file 翻嚟㗎啦，大概半個鐘到啦。OK。Ken 啊，麻煩你喺街口嗰間紐西蘭蜂蜜專門店度幫我買隻蜂蜜喉糖啊，要 Manuka 聽加嗰隻。哦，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唔該晒。誒，打開佢，咩得媽咪你哋？走咗啦，啱啱落咗去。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阿 Bell，咦，新車喎？係啊，有冇興趣兜翻轉啊？咁我要睇下去邊啊？包你有驚喜。點啊？滿唔滿意啊？個日落係幾靚嘅，不過如果有杯咖啡係更加好啦。Colombia 嘅 Blue Mountain 配鹹蛋黃幾好啊！係咪估唔到咁神奇咧？你真係想要乜有乜㗎？我就唔信你有咁叻啊！嗱，即管講嚟聽下。
有咁好嘅咖啡，如果有塊果仁脆餅送下就好啦。有㗎。你真係諗住嚟開餐咁嘅喎？我整㗎，呢種咧係意大利嘅 biscotti， 有成100年歷史嘅。佢最傳統口味咧係用薈香同杏仁做嘅，但係今次咧我加咗啲堅果落去。嗱，你試下浸落杯咖啡度食。點啊？飲咗味就會咁夾嘅，簡直係絕配喎！你之前咪話覺得黑咖啡苦嘅，只要浸埋呢種餅嚟食咧，佢甜味就會中和咗佢嘅苦味，又唔會失咖啡嘅香味。我都話㗎啦，咖啡唔係一定苦嘅，睇點整嘅。我想食多塊啊！好啊。不過下次咧，可唔可以加啲榛子落去啊？冇問題，我都有諗過加啲腰果落去添。係，咁咪好香咯。應該係嘅。楊日升，你對得我住啦。嗱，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但你所講嘅每一句説話，將會成為你受刑罰嘅證據啊！你講咩啊？我幾時對你唔住啊？喂，你今日新車落地啊，但係車嗰個竟然唔係我咯！我作為你嘅表妹啊，喺你心目中仲有咩地位咧？你對唔對得我住啊？哦，好簡單啫，可能真係人哋要表示約咗人咯，嗬？我唔理喎，總之你就係貪新忘舊、忘恩負義啦。有咗我新仔做老婆咧，就唔使理我呢個表妹噶啦。而且仲要去玩，又唔預埋我，罪加一等啊！哎呀，好啦好啦，最多我下次車埋你啦，好嗎？梗係啦，加埋流浮山蟹宴啦，唔該。哦，呢個咪就係患咗血癌小盈盈嘅媽咪咯，佢哋好慘㗎，到而家仲未揾到啱嘅骨髓啊！啲報紙啊、電視啊，仲成日呼籲大家咧要去驗血㗎。就係你個偶像 Sharon 呼籲嗰個嘛？誒 no， 佢已經唔再係我偶像啦。自從我查咗單 case 之後咧，就越揭越多嗰啲衰嘢啦。哦，唔怪得知啊！之前咧當寶個盒咧就周圍放啦，原來偶像俾人除名咧。咦？都咪話我唔益你啊，又話我白食你一餐咁咧，送俾你啊！哇，唔該晒喎。唔使客氣。多謝啊。喂，呢啲字係阿 Sharon 寫嘅。係啊，我真係睇住佢寫嘅，懶有誠意添啊！點啊？有冇頭緒？嗰日咧，我見過呢張樂譜，我見到個你字下邊2點咧係打成圓圈，同我寫法一樣，所以我好有印象。但係琴晚咧，我見到阿 Formula 嘅頸鏈盒，阿 Sharon 寫嘅你字，好清楚係2點嘅。我問過 Formula， 佢話睇住阿 Sharon 親手寫。但係而家咁睇法，兩隻字真係好唔同。之前重案組寫一份口供過嚟，話張樂譜係 Sharon 寫嘅，所以我哋先仲未處理。估唔到就係因為咁，我哋可能 miss 咗啲嘢。嗱，一般檢查字跡咧，首先要揾出筆跡嘅特性，譬如係字嘅形狀啊、大細啊、傾斜度啊、線條比例啊咁。好似呢種打圈嘅寫法咧，就係對比其中嘅一種。嗱，好明顯啦，呢張樂譜同呢個盒上面嘅字咧係兩個人寫嘅。咁即係話啲樂譜唔係阿 Sharon 自己寫嘅啦。唔出奇啊！而家好多啲所謂嘅創作歌手都係揾人幫佢寫歌，只好扮自己寫㗎啦。我記得嗰晚我入屋搜證嘅時候，喺個垃圾桶入面有好多紙灰，咁即係話 Sharon 嗰晚燒咗好多樂譜。究竟佢想隱瞞啲咩咧？啲樂譜又同佢遇襲有冇關？咦？張樂譜爛過喎，揾膠紙黐翻嘅。有時膠紙都可能係我哋嘅好幫手嚟嘅。
有皮屑有指紋，我哋似乎揾到啲意想不到嘅嘢。 Madam， 呢啲相係我哋問經理人公司攞翻嚟嘅，全部都係 Sharon 呢幾個月出席分傳嗰時影。我 check 過，前面呢排 fans 咧，平均出席過3、4次到啦。呢班係職業歌迷嚟㗎，無論咩歌星嘅歌迷會或者商場 show， 佢哋都會出現㗎啦。難得佢哋個個都扮得咁熱情咁投入，都算幾專業啊。不過都有一個忠心嘅 fans。但點解次次都見唔到佢嘅？ Ivan， 阿 Bell， 我哋喺 Sharon 樂譜上面揾到有指紋同皮屑，經過 DNA 比對，皮屑嘅 DNA 同 Sharon 屋企把生果刀上面嘅血跡嘅 DNA 係一樣嘅，而且樂譜上面嘅字唔係 Sharon 寫嘅。Sharon 佢話曾經用過把生果刀去傷過兇徒，咁所謂兇徒會唔會就係樂譜嘅主人？我淨係想親手交啲嘢俾 Sharon， 由我擺低我走，我唔會騷擾佢㗎。真係唔得咧！唔該你，我擺低我走㗎啦。 Sorry 啊，先生幫唔到你咧。唔該你啊，姑娘。真係唔得咧，你扯啦。咩事啊，姑娘？呢位先生佢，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。請問你隻手點乜整傷㗎？俾刀界傷㗎？譚家樂，你做咩啊？ 我。 你唔使咁緊張，我只係問佢幾句啫。你同佢哋講啲乜嘢啊？郭小姐，我哋只係想了解多啲你身邊嘅人，希望可以幫到呢單 case。係咩？Madam 你幫我，我唔覺得你幫緊我咯。相反，我覺得不停咁滋擾緊我。你成日鬼鬼祟祟查我身邊嘅人，去見嗰啲嘢，都係想知咩啊？你知唔知咁樣做會影響我工作㗎？我哋冇興趣去揭你啲嘢，係你有太多嘢隱瞞住我哋啫。我只係想查出真相。 如果你唔同我哋合作嘅話，賺嘥大家時間，浪費警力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呢度醫院嚟㗎，唔可以影相啦。譚家樂，快走！呢位先生唔走得住，我仲有嘢要問佢。郭小姐你都係，麻煩你跟我哋返差館協助調查。查都要查乜？算啦，我唔使你再查。嗰晚件事，我決定唔再追究。香港係法治之區，郭小姐你呢單係傷人嘅刑事案。 唔係你一句話唔追究就可以算數，我勸你都係合作啲好，無謂俾啲記者見到，令我哋難做。最終誰擔當的主角，尋覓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如天網蓋塵灰煙幕。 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，遺憾亦太多。